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貓廚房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小手工嘅製作，但係之前冇諗住會發視頻，所以前期嘅準備功夫就冇影片啦。咁首先我哋製造呢個就需要有百香果嘅殼啦，曬乾咗嘅，同埋一支鉗啦，把鉸剪，仲有咧就係一卷麻繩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所有嘅材料啦。咁我哋而家咧首先要將每一個百香果殼咧都將佢轉咗窿先嘅。咁然後咧啲麻繩咧就係需要每一條咧係大約係1米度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將百香果殼咧一個個穿上去。咁每一個殼咧都會有一個結咧去頂住佢，唔會跌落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4個1寸，咁我總共咧就整咗9寸，咁即係36個殼咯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另外又揾一個大啲嘅殼咧，就係最後尾殼嚟咧穿咗所有嘅繩入去，繩頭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頭啦。咁呢個效果整出嚟都幾靚。咁咧，咁呢個係一個搖搖嘅手鈴嚟嘅，果殼嘅手鈴啦。咁我哋喺個尾部嗰度咧，就要將啲麻繩咧纏埋佢啦，咁令到佢有一個掛手嘅，咁就可以掛喺屋企啊，或者係得閒嘅時候拎嚟搖下咯。咁嗰啲聲係非常之好聽嘅喎，係鈴鈴鈴咁樣嘅喎。咁所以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同埋介紹啦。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玩嘅一個小手工啦。拜拜。